第4日留喺小琉球亦都係最後一日，朝早時間食到好飽，有一碗嘅牛腩麵啦，仲有好大籠嘅蒸餃，現做現賣啊！咁啊，現場咧仲有啲小吃嘅，總之食飽飽先出發，咁就啱噶啦。好緊要斜啊條路，冇搞笑。隊長話今日要行另外一半嘅小琉球啊！好啦，咁我上咗半山之後咧，見到有一間咖啡館。咁呢間咖啡館咧好靚嘅景，因為本身佢就係喺成間咖啡館裏邊可以嘆住咖啡，就睇呢一個海景嘅。而且咧呢邊有冷氣嘆啊，畢竟出邊好熱。好大雨啊！6月份嘅天氣陰晴不定，不過無損我哋再行多45分鐘就要抵達真係目的地啦，就係樓下嘅呢一間雪梨咖啡咧，亦都係小酒吧。是個酒吧。哇！有。你要說嗎？好大啊！呢區。小山看海文藝區，咁其實呢一個咧，距離我哋住宿啦，或者係最旺嗰區嘅碼頭區咧，要行大概40分鐘左右啦。咁但係值得嘅，因為嚟到呢邊你見到嘅無敵海景咧，已經好正噶啦。小吃同埋酒類咧，選擇唔算太多，而且價錢有少少貴。不過一配上咁嘅景色，我覺得一切都係值得嘅。咁啊，我哋嚟到嘅時候咧，落緊微微細雨啦，所以又要等佢停雨嘅時候先可以行出去感受下呢一個海風。當然呢邊嘅呢一個啤酒係相當之正嘅。好啦，呢邊可以飲翻幾杯，然後咧再吹下個風，慢慢傾下偈。其實喺呢個地方咧，我哋大人同小朋友都逗留大概成3個小時左右啦。咁我覺得呢邊真係懶融融嘅。如果你想放空放鬆嘅話，呢個文藝區推薦你嚟嘅。週末時間聽講仲有啲手工作坊添嘅。準備離開啦！呢一度非常之推薦大家嚟嘅一個非常之靚嘅地方，消費貴少少，但係我覺得值得，可以 hea。呢站美人洞到啦！OK， 好靚喎呢度。距離小山看海大概係20分鐘左右啦，就會抵達呢一個美人沙灘。咁啊，講係沙灘啦，其實咧佢啲沙石都好硬腳㗎。嚟到呢個咧就係美人沙灘，美人沙灘，確實係靚㗎喎。呢個海水感覺上係清嘅喎。好多石。哇！好亮啊！好清啊，真係。大朋友同小朋友俾嚟咗沙灘，大家玩水。玩什麼水哦？哇！嗰啲石咁樣真係幾難嘅喎。痛。對，很痛。我而家頭嘅。哇！咁痛點行喎？係有幾清嘅咧？個浪相當大，真係好清下。OK 喎。然後咧，你睇個山個形都得意嘅。非常之成功啊！我哋行咗我諗半粒鐘度啦，又翻到嚟啦，所以我哋係環島咗好長嘅時間。呢個時間就係食晚餐 ，Let's go！我哋成班去餵食豬，冇錯啦。經過咗我哋嘅住宿，再行多10零分鐘左右咧，就會抵達呢一間燒烤鋪。其實小琉球咧有好多嘅燒烤店嘅，咁而呢一間我哋覺得評價都相當唔錯啦嚇。而且其實佢好早閂㗎，9點就閂㗎啦。我哋6點幾去到現場嘅時候，就食呢個自助嘅燒烤 buffet。咁呢個 buffet 咧都算係抵食嘅。7個人一齊食咧，其實可以食更加多嘅種類啦，因為唔可以嘥嘢啊嘛，因為會計翻錢嘅。好啦，有唔同嘅種類，包括有豬啦、有牛啦、有羊啦，甚至乎有啲內臟品啦，仲有蔬菜啦，唔少嘅蝦啦，同埋生蠔係任攞嘅。當然飲品咧係另外俾錢嘅。60蚊馬幣左右就可以食到咁正嘅海鮮餐啦。生蠔到底熟了嗎？哇，肥味，唔好搞笑，哇！你一聽到那個字下去，還是食緊燒烤，好大魚，無敵大魚，太可怕啦！無敵大魚。
好啦，又嚟啦，緊要煙霧彌漫哦！請問第幾盤啦已經？第5好似。好似係啊，真係好得人驚啊！今日戰績都唔錯，我要聽那個。戰績可以接受。好啦，咱們吃飽啦，食飽之後咧個天色都開始，相當唔錯啦，冇落雨啦。OK，咁我哋而家咧就行翻去嘅。好啊，行翻去宵夜。係唔可以亂入七仔嘅，一大包嘢翻出嚟啊！雞湯小卷米線。點咩？好嚟入。不是，最後那個，你們小朋友那邊，我們大人這邊。乜嘢小丸都好，馬來西亞通稱魷魚。確實真係鮮甜嘅，呢邊有唔同嘅選擇啦，尤其是呢一個極辣嘅咧，真係好吸引啊！又好似加咗呢一個好唔起眼嘅辣椒，但係真係好辣㗎。呢間推薦你嚟食。快回家！住宿行過去碼頭咧，其實係10分鐘嘅啫，而正話嗰間小卷嘅一間餐廳咧，行過嚟咧係5分鐘左右，真係好近嘅。好啦，又係時候離開啦。離開之前，其實呢度有一間免稅店嘅，記住啦，你要買免稅嘅酒咧，其實係唔可以買咗入島，反而係你離開島之前咧，你就可以憑住票去買呢個酒嘅。買完之後咧，佢唔會先俾你㗎，佢會先交去一個儲物室。咁呢個儲物室咧就係你要上船之前就去呢個儲物室。憑票攞翻嚟嘅商品咁就得㗎啦。可以攞完啦，5日4夜搞掂啦，我哋要離開啦。下一站高雄，冇錯，而家咬一輪先，有冇搞笑？25分鐘時間，由小琉球翻嚟東港碼頭啦。好啦，咁喺東港碼頭咧，再食個海鮮先。咁我記得咧5日前啦，即係我哋出發嘅時候咧，都嚟過呢一個海鮮市場嘅。咁嗰陣時就係食主炒為主啦。其實6月份都仲係呢一個吞拿魚嘅尾聲，即係吞拿魚補鑊嘅尾聲啦。而喺呢邊有一個和牛級嘅吞拿魚，冇錯就係佢哋啦，真係好緊要震撼啊！咁啊，當然要揾一間試一試啦。其實成個地方都有噶啦，你覺得邊一間順眼啲，坐低直接 order 就得噶啦。我哋嗌咗3盤啦。哇！很想拍下這個。打定係咪呢個？閃開少少，加啲。呢一嚿真係好可愛，試試看。我真係好似食緊和牛喎。係啊，又可以食白飯咯。嗰啲都唔似魚咯。佢樣唔似魚。其實你係咪點樣講嘅？唔係啊，真係好勁。不愧為吞拿魚界嘅和牛啊，真係好緊要好食啊！有時間嚟到東港碼頭，遇啱呢個季節，一定要試一試啊！